嚟到教程嘅第4 part 日常升級啦。咁樣咧，如果日常管理嘅話咧，我哋咧有陣時咧，每一日咧都會俾一啲任務我哋嘅仔女嘅喎。咁咧點樣可以做咧？首先啦，除咗喺主界面上面有一個日常升級嘅圖示之外咧，左手邊呢個選單嗰度咧都可以選擇翻日常升級，然後咧揀翻呢個日常管理嘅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進入咗呢一個版面，見到咩都冇嘅，因為咧我哋咧暫時都未加任何任務俾佢。咁點樣加呢個任務咧？咁我哋就右下角有一個紫色嘅加號啦，我哋就加翻俾佢啦。咁就可以揀任務有啲咩標題喎？例如就係上學咁樣，我哋試下啦。翻學啊嘛，星期1至5都要翻學啊，我哋又咁樣做一個嘅示範啦。咁樣咧，例如咧就可以試下，攞書包啦、出門口啦、着校服啦，呢啲都係翻學都需要用嘅嘢，需要做到嘅嘢嚟嘅。咁我哋撳確定，咁確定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出現到，其實每一項任務我哋都會有特定嘅時間，想我哋嘅仔女可以做到嘅喎。咁咧，我哋都 set 翻個特定嘅時間，例如攞書包就係3分鐘啦。出門口都要用3分鐘嘅時間，着褲、着襪、着鞋咧都可能3分鐘，但係可能着校服論盡少少，我而家多少少去到6分鐘啦。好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左上角都會有一個時間寫住預計時間咧係15分鐘就會完成嘅。OK， 咁咧我亦都跟翻呢一個嘅安排啊，時間嘅安排咧就可以俾佢哋咧去完成佢哋嘅任務咯喎。咁咧呢個位咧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去到最下面呢度咧有一個剔號嘅。咁不過撳剔號之前咧，我哋除咗一啲範例嘅任務之外咧，其實咧你都可以添加一啲自定嘅任務喎。例如出門口之前，我哋都可以選擇攬下屋企人啦，都可以試下喎，係咪？或者咧，你呢個任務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影相咧，加翻一啲嘅圖示俾佢喎。咁我即刻加個抱抱，睇下先，抱抱家人，望下啦喎。即刻咧就會見到抱抱家人呢一個任務咧加咗落去啦。咁因為剛才我冇加任何圖示落去咧，所以咧就冇嘅。咁抱抱家人，我加多少少時間啦。咁都俾大家有個機會可以增進下一啲嘅親子時間啦。咁樣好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撳呢個紫色嘅剔咧，叫做完成任務啦，完成添加啦。問你確唔確定添加？當然就撳翻呢個確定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見到咧，所需要完成嘅任務咧，就會出現咗喺呢一個列表入面啦。咁但係唔係喎，我見佢咧着襪着鞋咧要多少少時間喎，我想修改一下喎，應該係點樣咧？左下角呢支鉛筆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修改。着襪着鞋呢一個，我哋需要加多少少喎？望一望啊，需要加多少少喎？咁樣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較多少少時間，俾6分鐘時間佢着襪着鞋，俾多少少空間佢。好，撳翻個剔好，添加任務，撳翻個確定。我哋就見到啦，相關嘅一啲嘅任務咧，我哋經已咧係完成咗啦，完成咗修改啦，亦都已經係加咗入去呢一個嘅任務列表入面啦。就係咁樣啦。